大家好，我係貓哥啦。而家呢盒嘢係咩嚟嘅咧？咁我手頭揸住呢盒嘢咧就係 Vincible 啦。咁其實如果大家咧有去睇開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咧，最近如果你會發現就係喺 Kickstarter 集資咗一嚿咧，好似一個風洞測試嘅嘢啦。咁就而家咧我手頭上嘅呢一盒嘢咧就係 Vincible 啦。咁其實就係好多謝 Funtech Lab 咧去借出呢一個器材俾我哋嘅。咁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風洞測試嘅機啦。咁到咗手啦，咁咧今集就會同大家去做一個開箱啦，同埋喺整體嘅細節方面啦，以及大家對呢部機嘅一啲疑問啦，甚至係一啲問題啦，咁我都會一一喺呢一度同大家去解答嘅。咁記得咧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Vincible 咧其實係來自 Funtech Lab 啦，咁呢一個牌子咧其實主要嘅成員咧係有阿 Stephen 啦，咁其實佢喺英國讀大學嘅時候咧已經萌生咗呢一個諗法嘅，咁喺後期嘅時候咧佢亦都連同兩位嘅設計師咧去一步步去製作呢一嚿嘢啦，咁之後其實佢擺咗喺 Reddit 嘅，咁外國嘅 forum 啦，咁其實有好多嘅模型車嘅愛好者咧都想收藏呢一嚿嘢啊，咁於是乎咧佢哋就喺 Kickstarter 度集資啦，咁由初型 3D 編去到模型製作咧，咁不停咁做一個反覆嘅測試啦，慢慢成型咗一個初型啦，最後就大家見到嘅呢一個成品啦。咁大家可以用一個 CP 值較高嘅情況下咧，去表達每一架車裏邊嘅風洞測試嘅表現，同埋可以睇到真正嘅空氣動力學所帶來嘅一個速度感啦，以及各樣嘢啦。咁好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咁咧。而家咧，大家見到身後呢一個咧，咁其實就係攞機嘅代理嚟嘅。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入去攞機啦。咁都有啲緊張，係咯。但係只係咁，我入去。好啦，咁咧而家落咗嚟啦。嗱，我而家手頭就有呢部機啦，咁就真係好開心嘅。咁係咯，攞翻去同大家去做一個開箱啦。咁就其實上面咧其實係一個代理嚟嘅，香港代理嚟嘅。咁就係啦，咁因為好簡短咋，因為大家都好快手就搞掂晒啲嘢啦。咁就我翻咗去再同大家去做一個詳細嘅開箱啦。咁喺一打開之後呢，其實佢一打開呢，第一個封面呢，其實就會見到一張呢好簡單嘅 catalog 紙啦。咁其實呢一張呢，就係簡介翻佢成個 product 入面有嘅掣啦，咁大家會見到咧 totally 係有6粒掣啦，同埋有一粒咧我哋叫速度掣嘅嘢啦。咁後面嘅配件啦，亦都會大家睇到啦。除咗主機嘅本體之外咧，仲會一系列嘅產品啦，配件應該咁講，例如係一啲煙油啦，咁呢一個機器啦，咁各樣嘢啦，仲有一啲布啦，咁我亦都會開出嚟俾大家睇嘅。咁我哋而家鏡頭一轉啦，就俾大家睇睇成個結構係點樣嘅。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呢一部機啦，咁其實打開咗之後咧，就會見到眼見嘅所有嘢啦，包括係機嘅主體啦。咁其實本身咧佢仲有一個煙油盒嘅，咁但係咧佢已經預先安裝咗喺入面啦，咁我就唔搞佢啦，因為直接拍上去就搞掂噶啦。因為正常咧，應該你到咗大家如果買嘅話，應該會有個煙油盒啦。咁第一次就會插落去嘅。咁呢度就預先插咗，陣間我都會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入啲油嘅。咁嗱，首先啦，配件方面會有一支煙油啦。咁另外咧就會有個 filter 啦。咁呢個 filter 咧亦都係貨你日後如果真係太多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塞得太勁啦，咁就可以攞嚟更換用噶啦。咁仲有兩支呢一啲咩嚟嘅咧？就係通煙油嘅管啦。有陣時候啲煙出得唔暢順啦，就可以用呢一個嘅。咁最後啦，仲有喺完成咗整個風洞測試完成咗之後嘅眼鏡部貨咩咧？攞嚟抹嗰啲車嘅，咁其實就唔使擔心啦。咁仲有兩個配件嘅，今次咧其實喺裏邊咧會有兩樣特別嘅嘢啦，包括係咩咧？一個係4個窿嘅風洞啦嘅測試啦，一個就係1個窿嘅。咁我今次會試嘅咧就係試4個窿啦，即係平時大家咧成日睇 video 入面見到嗰啲效果啦，咁俾大家睇下實際嘅效果究竟係點樣嘅。咁啦，而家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入油嘅狀態啦。係啦，跟住咧，你哋第一個問題一定會問我啦，呢啲煙油咧可以去邊度買咧？係咪一定要揾翻佢哋個Instagram 啊？咁其實唔係嘅，咁其實 Searching Sea 咧，即係今次嘅香港代理咧，亦都有代理呢一種煙油嘅，咁就
大家可以放心啦，用完就可以去抹。其實咧呢支油咧其實都可以用好耐㗎。咁就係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繼續去俾大家睇下實質嘅操作係點樣啦。嗱，咁打開嘅方法都非常之簡單嘅。首先我哋係一個 pat， 因為佢呢個係磁吸式嘅插件嚟㗎，咁只係需要，因為我隻手有啲油啊，咁就直接咁樣咧就已經打開咗啦。咁打開咗之後咧，其實就會見到呢一份部件嘅。嗱，大家咧會見到咧呢個咧其實係一部嗰個煙油機嘅架撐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個入面咧就係嗰部煙油機啦。咁我哋入油嘅時候咧，基本上都係打開呢一個灰色嘅膠咧，咁我哋就倒啲油落去啦。咁我而家咧就會示範啦。咁首先打開咗個煙油機先啦，跟住咧我哋打開呢一個位置啦，就好似平時入油咁樣嘅，咁樣倒落去。咁我哋咧就接啦。咁基本上嚟講咧，就冇乜大問題啦。咁我入完啦，係咪？咁我哋吸翻埋個蓋啦。咁啱啱咧，亦都有呢個4個窿嘅效果啦。咁其實呢個4個窿咧，就係啱啱呢份嘢嚟嘅。咁其實佢都係一個磁吸式嘅設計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只係咁樣放上去嘅咋。咁就已經完成晒成個安裝噶啦。咁呢個煙油機裏邊咧，其實會見到咧有個 percentage 嘅。咁放俾你睇，究竟你入咗幾多油啦？咁我而家入咗大約50% 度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合翻埋。好啦，咁咧着咗機之後啦，第一個畫面咧會見到呢一個嘅，咁啊會有6粒掣啦，我逐一粒掣講啦，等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啦。咁其實咧成程咧都係全靠呢粒旋轉掣嘅啫。OK， 咁啊撳掣都係咁樣撳入去嘅啫。OK， 咁我哋都係咁樣撳入去，非常之簡單。首先啦，我哋第一樣嘢會睇到嘅呢粒掣就係燈箱入面嘅效果嘅掣啦。咁呢第二粒咧就係因為其實咧呢個裝置後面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剎車燈嘅類似嘅設計啦。咁咧陣間我哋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就係剎車燈嘅燈嘅亮度嘅光暗啦。咁第三粒咧就係呢一個最重要嘅煙霧嘅初速係幾多啦。咁啊最後呢一個咧就係睇嗰個煙油仲有幾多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嗰個 air flow 啦，即係嗰個風速係幾多啦。咁呢度都可以校嘅。咁最後一樣嘢啦，就係呢個所謂嘅公里數啦。咁啊每一個地方可能我哋香港睇慣公里數、時速公里咁樣啦。咁咧大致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咁我哋咧首先咧第一樣嘢啦，我哋先做第一件事先啦。不如我哋就試下着翻個燈先啦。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撳入去啦。咁咧就會見到佢 on 咗噶啦 ，off 同埋 on 嘅啫，冇其他噶啦。OK， 咁我哋着咗佢先啦。咁跟住第二粒啦，就會見到嘅。大家留意右手邊嘅部分，我而家會着俾大家睇咯。咁咧就會係咁嘅，入咗去啦，一樣啦。咁我哋一路擰咧，其實可以校光暗嘅。我熄咗一邊燈俾大家睇睇啊。係啦，你會見唔見到？其實佢可以校光暗嘅。咁一路旋轉嘅時候咧。呢個就係100% 嘅效果啦，大家會見到啦。再示範一次喎，好，最暗，好冇咗啦，又再着翻佢。咁咧呢個就係100% 嘅效果。咁我哋依然都着晒佢啦。咁其實都真係幾靚嘅，成件事好有儀式感嘅。咁啊，着翻燈先。好啦，咁咧最後一樣嘢當然唔少得，就係呢個初速嘅嘢啦。咁通常咧我哋咧都係校0嘅，咁啊，因為我哋唔好搞佢住啦，咁因為初速都係0嚟嘅啊，咁咧最後咧呢個煙油嘅部分啦，都可以睇到可以仲用到幾多分鐘嘅，大家會見到係44分鐘啦，仲有44分鐘可以用嘅，篤翻上去，咁咧最後咧就會睇到個 air flow speed 都係0嚟嘅，咁其實咧我係點樣去操控佢嗰個嗱？最後一樣嘢講埋啦，就係 km 同埋 mph 嘅呢個時速英里同埋公里啦，咁就喺度出現啦。好啦，喂，大家講咗咁耐，喂，點解好似唔見嗰個速度標嘅？你平時唔係見到佢嘅片咧，咪有得扭速度嘅？咁好簡單嘅啫，我哋首先咧，我哋就撳實佢先啦。當撳實咗之後咧，你哋就會見到呢個標咧已經又變咗0公里噶啦喎。咁我哋咧而家要做一件好有儀式感嘅事啦，就係熄晒所有嘅燈先。即係咧，其實咧，你睇啦，幾好 feel， 係咪好靚先？咁咧，成個效果就會係咁樣啦。咁而家咧，我即將咧就要打開部車俾大家睇啦。好簡單嘅啫，嗱，我哋打開個蓋先。其實個蓋咧真係幾緊緻嘅，我覺得佢幾好噶。嗱，咁其實咧放入去先。
咁咧都唔使點樣用個諗法啦，吸翻實佢，聽到聲噶咯喎。好啦，神聖嘅時刻出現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啦。大家睇完係咪好精彩呢？其實咧，透過呢一部機咧，可以真係睇到每一架車係真真實實嘅去表演到嗰種下壓力以及空氣動力學裏面所呈現嘅效果啦。好多時候咧，我哋成日都睇話，喂，我成日講嘅嘢就係話啲人點樣設計部車。你正常情況下，基本上用個口講個下壓力同埋風洞測試，仲有一啲所謂嘅空氣動力學嘅嘢啦。咁透過呢一部車咧，其實係可以睇到裏邊嘅效果係點樣嘅。我自己咁睇啦，非常之震撼嘅，同埋好治癒㗎成個感覺。整體嚟講，好啦，咁第3個問題啦，咁啊，你哋一定會問我，喂，其實呢架車會唔會傷車㗎？嗱，我而家就攞俾大家睇啦。咁其實我就覺得冇問題嘅，因為之前咧有另外一啲噴煙機，我試玩過噴過啲車咧，基本上係冇任何問題。我諗都係類似嘅物料啦。嗱，部車出到嚟咧就係絲毫無損嘅，冇任何嘅問題啦。大家會見到其實有咩事你咪抹下佢啦。嗱，我而家真係用力抹，我睇會唔會甩啊 pattern 啊？你哋好驚噶嘛？嗱，我而家用力捽佢啦。嗱，有冇事啊？都冇任何問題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其實透過呢一部機咧，就可以表達到究竟真正喺空氣動力學裏邊做車，喺風洞測試裏邊係點樣去測試一部車嘅空氣情況，以及所有嘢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啦。咁就好啦。我知大家睇得唔夠過癮㗎啦，F1 唔夠玩啊嘛，係咪？我整架常品俾你哋玩下先。好啦，大家睇完另一部車嘅感覺係點呢？即係你會發覺咧，Formula 同埋 GT3嘅車咧，係好明顯喺整體嘅下壓力方面係有唔同嘅表現啦。咁就透過呢一啲，我嚟緊咧呢個盒咧，一直都會陪伴住大家噶啦。每一集我都會攞出嚟同大家去玩嘅，因為咧，等大家可以睇到究竟我成日講嘅下壓力，我成日講嘅散熱，我成日講嘅空氣動力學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咧？透過呢個盒咧，就可以睇得非常非常之清楚啦。咁最後一點啦，大家一定會問我，喂，買咗翻玩完咯喎，架車係咪油冧冧㗎？咁我而家咧就攞俾大家睇下啦。啱啱其實都嗰架 F1 咧都係冇㗎啦。咁而家咧攞俾大家睇，等大家睇得安心啲啦。嗱，咁其實咧，首先我哋冇抹過㗎嚇。首先我哋摸下先。嗱，冇任何油，如果有油應該立立令㗎嘛，係咪？嗱，冇嘅，冇嘅 ，OK。咁啊，你話如果真係有嘅，咁啊捽下佢咯，係嘛？咁佢俾塊布你，其實咧你如果第時塊布抹到好有污糟有剩，其實基本上就唔會咯，即係冇呢一個情況出現啦。嗱，我咁樣係咁捽佢都冇事冇乾啊，大致就係咁啦。
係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我 description 度啦，揾翻 Searching C 嗰條 link 咧，就可以睇到呢一部機器嘅詳細資料啦。咁講多少少啦，而家都仲係做緊一個早鳥價嘅優惠啦。咁暫時香港呢邊咧就會有1:64啦，未來都會有其他嘅比例，包括1:18等嘅比例會出現啦。咁呢部 Vincible 咧，暫時香港呢一邊咧係有一個1:64啦。咁你哋可以買嘅話就睇翻 info box 啊。咁最後一樣嘢啦，就係呢部機咧，再講一次都會陪伴住大家噶啦。咁希望大家可以開始明白我更加深層次講嘅嘢啦。咁大致係咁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希望咧透過呢一條片咧，可以睇到呢個 Vincible 嘅機器啦。咁亦都價錢方面，其實而家咧都仲係一個早鳥價嘅情況嘅。咁稍後時間咧就會變翻正價噶啦。咁香港佢啱啱都有講過啦，暫時咧1:64嘅版本啦。咁我而家都有問過關於1:18嗰啲車嘅Vincible 啦，幾時會有啦？咁之後我睇下有冇機會喺 update 喺 Facebook 度同大家去一齊講啦。咁最緊要希望今次呢條影片可以幫到你啦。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訂閱我嘅頻道啦。咁我個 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 咧同樣地都會有嘅。咁就係啦。咁大致係啲咩呢？咁我希望下次有其他嘢嘅開箱啦。咁係啦，大致係咁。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